好，大家好。我哋而家嚟咧就開始咧，就係加呢個GapGap嘅標題字啊。咁GapGap嘅標題字應該點加嘅咧？首先嚟講，你就撳住GapGap先。咁我哋咧揀一個我哋做開嘅 file 啦，有可能嘅 file 已經做咗，不過咧就可能做咗咁嘅 file。咁但係咧就唔係咁靚仔嚇。冇字體，呢個應該係呢個係一個全景啦，呢個係中景係咪？呢個就係特寫爭啲喎，咁可以後隻寶寶飛啊，可以拿翻正啲咁對，成組你就會正晒。呢個係超特寫，咁又可以拿翻正啲。冇出界喎，出界又唔得，咁就得啦。OK， 咁我如果喺呢度想加標題字點咧？首先咧就喺呢個較剪狀態底下，有時如果唔係較剪點咧？呢個唔係較剪，一定要撳翻變咗較剪。較剪狀態呢，一個 T 字嘅叫文字，文字咧就可以撳入呢個咧，就轉咗一紮嘅功能鍵，我哋揀呢個 A 加新增文字。新文字咧，咁我哋輸入文字，咁咪輸入咯，咪輸入俾佢全。呢個 OK 啦，咁但係問題咧，你留意下咧，佢就白蒙蒙就唔好睇。咁所以我哋咧，首先你第一樣嘢咧，就要俾顏色佢先。咁點樣就撳一個叫樣式。一撳咗樣式之後咧，就兩欄。咁第一欄咧就係滾邊嘅，第二欄咧就個文字咧就加色。咁我哋搞咗啲欄先，咁我哋睇啦。咁我碌下呢個嘢，咁有好多唔同嘅。揀呢個，隨得你嘅。我通常揀呢個啦，因為唔好咁深色難睇啲。跟住第二個咧，都係好似唔係好現嘅，就加埋個滾邊。第一個咧就黑白，第二個咧就調翻轉嘅白邊。呢個咧就係陰影。呢個咧就陰影加少少框，咁呢個咧就調第四又好啲嘅，唔係就第三啊，隨得你啊。咁到第四咧，跟住再換咗顏色咁搞掂啦。咁其實如果我哋想大啲點咧，咁我哋會有一個叫大小啊，咁你大小啲。其實佢下面仲有啲嘅，因為佢不透明，嗰啲叫透明。透明，所以佢唔使點搞。呢個大啲啦嚇，咁我哋揀呢度。咁如果我想喺呢度嚟改大細點咧，就呢個。喺入面有個呢個右下角有個嘢咁去睇。留意下咧，上面有個零度，其實可以轉彎嘅咁咪轉啦。跟住點住唔放可以轉彎。呢個我哋好少咁做。咁係0度先 OK。咁我如果要佢大啲，咪都細。呢個即係交叉，真係取消佢。咁樣得唔得？咁如是者咧，你應該完咗咧就可以剔咗佢出嚟。嗱，你又個剔。嗱，咁剔咗呢個咁呢度咧，就呢度。因為有個長度，因為佢出嚟嘅時間幾長。但係如果我想長啲點咧？咁你撳住個白色呢個位啊，我撳完出前出後就得啦。咁時候呢度咪短咗，好快消失咗。咁於是者第二個你都咁加，跟住加第二個又係 A 加啦，跟住呢個憧憬 ，OK， 又係嗱，咁啊冇剔好㗎，剔呢個剔唔到，冇剔。撳住佢樣就有剔啦，咁嘅時候咧你就剔翻佢出嚟，剔咁咪就揾出嚟，咁我哋翻去第三個又係個呢個咩特寫 ，OK，咁嘅時候咧，咁
咁我咧就係咁，我哋唔使轉嚟，可以咁撳呢個，走翻出嚟再咁停，全部一樣。咁呢度咧，呢個咧係第四個超特寫。好啦，呢個完咗啦。咁呢個咧就撳去撳剔。咁呢個搞完咗啦，呢個細啫。咁留意下啦。咁呢個細晒啦。咁佢話：哎呀，我唔覺意打錯字喎，咁點算？咁我哋咧可以撳翻入去，就唔好撳加喎，撳加咧佢就嚟多個咯，咁好麻煩。咁所以我哋就唔好撳呢個。我哋咧又要就撳咩？撳咗呢個元符，咁呢個大細嘅叫做樣式。咁樣式就走翻呢度咋。咁你呢度撳咗咪改咯？改完咗咁你又撳剔咗佢，咁又走翻出嚟。於是就咁就搞掂咗啦。咁咪三個齊晒，咁跟住呢個佢嘅特寫就呢個標題就得噶啦。但如果你話我唔想，我仲想玩下嘢咁點咧？咁我哋有第二個介紹大家。咁咧首先咧就係又係撳咗呢個嘢，撳呢個大細呢個叫樣式。咁個樣式咧就第一樣嘢就叫字形啦，你可以揀下唔同嘅字形。都麻麻地嘅，呢個熱門嚟嘅，唔好揀熱門，揀中文。咁呢啲咪嘢，不過我覺得都冇乜特別。如果你唔想揀咧，就揀翻系統得噶啦。咁啊，第二隻咧就我哋跟住就係揀呢，因為特效冇乜特別嘅，只不過係有啲唔同嘅字咧，佢唔好揀部嗰啲咧，就揀呢啲咁樣，咁樣咯。再唔係咁樣，呢啲就冇乜特別，即係再靚啲咁解啫。如果你嫌麻煩咧，又係撳翻呢啲嘢，滴翻出嚟就可以。咁啊〜寫變咗白泥產啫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入翻去呢度咧，咁喺樣式裏面揀翻呢個，揀翻呢個。或者呢個啦，呢個幾靚啊！第一個都 OK 嘅。咁啊，呢個滴翻去。咁但係我而家想話一句，我教呢個動畫出嚟可以。即係個字體可以慢慢入嚟，慢慢走出去，有種動畫嘅感覺。就撳一撳個動畫喺個字。咁有一個進場退場，呢個唔使理嘅啫。進場咧，我哋咁撳進場。但進場有嘢睇啦，咁我進場去揀呢個，揀呢個，隨得你啊。咁呢個進場，進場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揀。嗱，呢個入嚟嘅啦，你入嚟咧有個顏色嘅，即係話喺進場嘅時間可以推長啲。咁你呢度咧進場嘅時間呢度，你唔好揀鋪嗰啲啦。呢度係咁撳嘅，咁你揀唔同嘅顏色嗰度啦。呢個揀唔同嘅款式點進場法。咁完事者退場一樣啦，退場又係揀唔同嘅嘢啦，咪得啦嚇。唔好揀鋪嗰啲啊。揀完咗之後咧，你聽佢出嚟，咁嘅時候你做咩要撳啊？係，咁又咁就咁樣走。咁你可以第二款有第二個喎，又揀第二個進場部分。進場咁啊呢個啦，退場又第二個。咁啊隨得你嘅啫。遮太埋啦，冇翻個餘地嘅。OK，咁就咁。咁樣唔知佢就咁樣做咯。第三個咁就隨得你啦。呢個講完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進場退場。咁仲有乜嘢可以搞咧？就可以差唔多嘅，爭多個少少，大家看叫泡泡。泡泡即係有啲好似一嚿雲兩嚿雲嘅，咁通常就冇嘅，揀定冇。如果你想有
咁有個雲，比較雲雲可以大啲細啲隨得你嘅，中意大啲細啲跟住一齊點解？咁咪搞掂嘅。咁呢個又可以轉到第二個雲。嗱，撳翻要大細啊，俾第二個去咁樣啊，冇咗顏色嘅咁嘅，奇怪嘅，可以喺度。而且佢頭先呢個出咗去啊，咁所以就睇唔到。咁於是者又可以咁樣撳呢啲，俾啲顏色，俾我寶寶。呢啲咧就係花巧嘢嚟嘅啫，中意做乜都得啊！又滴滴嘅咁啊搞掂咗。呢就大致上又咁啦。我哋就又有，我哋喺學咗呢個唔同個加咗嘅，又有進場退場加步步啊。咁呢個就係咁啊，呢啲咁嘅，呢啲玩嘢嘅啫，你可以唔要。食飯不過我唔想要，取消翻人嘅，冇簡單嘅啫，就撳呢個，撳個大細裏邊咧就取消嘅啫。咁樣剔喎，咁啊冇。都會原來冇關係嘛，進場退場都一樣嘅啫。如果你想唔要咧，咁大細裏邊咧就撳喺個動畫裏邊啊。進場嘅時候咧，你係掃翻去撳呢個0取消咗一冇。咁啊退場都一樣。咁於是就咁完咗咧，又可以儲存啦，可以匯出去啦，匯出啊720咁匯出去。咁匯出咗之後咧，記住咧，先同人分享啊！我記住唔好咁分享喎，記住唔好喺度即刻撳分享喎，即刻去撳個0即刻去喺個嗰啲圖片庫度先揾翻，所以嗰個先同人分享唔得，同人分享去，分享去。收埋俾翻先有，咁咪完啦。希望幫到你啦，收到完，拜拜。